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滋味館。今日用蝦膠釀脆肉瓜，唔係煎喎，用蒸嘅方法，唔肥膩啦，清新可口，配搭一個麵豉醬汁，醬汁開胃，蝦膠彈牙，脆肉瓜爽口。各位觀眾響睇片之前，如果鍾意我頻道嘅影片，唔好忘記訂閱、分享同埋點讚喎。有時間請幫忙播放下廣告啊！多謝支持。首先嚟講解一下點樣做手剁蝦膠。呢度有一啲急凍蝦，已經溶雪清洗乾淨，用厚啲嘅廚房紙索乾50%多餘嘅水分，唔好索得太乾喎，要保留一啲水分。嗱，啲蝦已經去咗腸同埋蝦殼，淨重半磅。用刀將啲蝦拍扁啊，但係唔好拍得太爛啊。嗱，好似依家咁。然後將啲蝦剁碎，我就唔鍾意剁得太爛嘅，食嘅時候呢，有少少蝦粒嘅口感。依家嚟調味，加返1/4茶匙嘅鹽，適量胡椒粉，同埋1茶匙粟粉，攪拌均勻。蝦膠要撻一撻去先至會爽口，撻5、6下到啦。放入雪櫃1、2個鐘，雪下佢亦都會爽口一啲。咁講到個芡汁啦，今次我係用黃豆醬，咁你話用麵豉醬啊、磨豉醬啊都可以㗎。我用咗1湯匙，再加1茶匙生抽，適量胡椒粉，少少糖，1/3杯水，攪拌均勻。然後開個粟粉水，最後埋芡。呢度有一條脆肉瓜，清洗乾淨之後，用紙索乾表面嘅水分。咁用嚟切脆肉瓜把刀要抹乾水分，跟住斜斜地咁切，唔好切得太厚喎。脆肉瓜同埋刀抹乾水分嘅目的呢，係唔想切開脆肉瓜刀口位有水分積聚喺度，有水分釀蝦膠嘅時候呢，會容易甩出㗎。啲蝦膠響煎之前加2粒乾葱頭，乾葱頭將佢切細粒。嗱，記住喎，脆肉瓜表面唔好有水分，有水分蝦膠好容易甩出嚟㗎。咁可唔可以撲粟粉呢？撲粟粉我都試過，效果都係差唔多，保持表面乾爽一啲就可以啦。我做出嚟嘅蝦膠釀咗11件。好啦，冚蓋之後用中大火蒸大約係7分鐘，視乎你啲脆肉瓜切得有幾厚咯。嗱，蒸出嚟嘅湯汁保留返佢，一陣間加落個芡汁裏面。呢個湯汁好清甜㗎。
依家嚟煮芡汁，攪勻咗啲混合汁之後，直接加落隻平底鑊裏面。頭先剩返嘅湯汁都加埋落去啊，將啲汁煮返滾。嗱，跟住可以試一試味，跟你嘅口味再調校一下。如果啱味道嘅呢，就熄細個火，攪勻啲粟粉水埋芡。啲芡汁煮返滾就完成㗎喇。呢一個清甜可口嘅蝦膠釀脆肉瓜，用蒸嘅方法，唔鍾意廚房咁多油煙嘅你，做法簡單啦，味道清清地都幾好味㗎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講到呢一度，試過好味請幫忙分享俾你啲朋友啊！有時間請順便播放一下片尾嘅廣告，多謝支持。響下一集我哋再見。